Hello，嗯早晨啦，早晨，嗯，早晨。你哋上次嚟開會嘅時候，有冇上去8樓睇過我哋新 office 啊？有，係咪啊？因為我怕大家以為我哋咧唔俾你哋上嚟睇我哋呢個 secret 嘅基地，要逼你哋落去開會。但係你睇過，你就知道冇可能喺上面開會。我哋參觀咗動物園啊，係咪啊？我哋就係園裏面嘅小動物，係咪？係啊，同啲動物都好有互動。多謝多謝。你哋咧講開動物園咧，你哋有冇睇過網上面瘋傳呢個南寧動物園嘅片段啊？你哋可以搜尋一下南寧動物園咧，簡直係一個瘋狂動物嘅收集所啊！你哋得閒上去就可以睇下。好，咁樣啊，大家都差唔多齊啦，咁我哋就開始啦，因為我哋今日都要做2場，係咪啊？好，係，就我哋第一場啊，我哋呢個開場白有啲怪，因為啲老師睇片嘅時候唔會發現有1、2場。好，咁跟住我哋今日咧，我哋就會講呢個小一嘅最後一個主題啦，就係校園繽紛樂。咁我哋事不宜遲咧，不如就請二玲姐姐咧，幫我哋播放一下咧呢一個主題嘅主題架構啦，同埋個內容咧，我哋先睇一睇嘅。等一等我啊。大家好，我哋一齊嚟解讀一下小一校園繽紛樂。喺 LBD 常識課程中，每一個主題都係包含咗5個階段嘅脈絡化學習。呢5個階段分別係核心問題、小任務、大任務、展示與分享同埋總結評價。核心問題讓學生由問題開始，對主題產生想像同埋好奇。老師而家睇一下校園繽紛樂嘅設計理念，找尋一下呢一個主題嘅核心問題係乜嘢？呢一個主題嘅核心問題係我們如何令校園生活更快樂？呢一個問題讓學生對校園生活產生想像同埋好奇。學生透過小任務建構進入高階探究所需要嘅態度、技能同埋知識，以回應核心問題。校園繽紛樂嘅第一個單元係學校是個大家庭，延續家嘅概念，讓學生明白到學校都係一個自己成長嘅地方，當中包含咗讓自己安全快樂地成長嘅人事物。喺呢一個單元，學生會接觸到學校裏邊唔同嘅人，具體咁樣了解校園生活，透過唔同人嘅故事同埋與佢哋嘅聯繫，了解到學校之中充滿住唔同人對自己嘅關愛同埋付出。過程中亦都能夠讓學生從唔同嘅面向，更加立體咁樣了解校園生活，從而思考自己能夠如何回歸學校。最後，製作校園天氣棋，與學校裏邊嘅人一齊透過歡樂嘅桌遊嚟到分享校園生活嘅點滴。喺第二個單元愛玩學校園當中，讓學生探索更加抽象嘅學習，為培養學生自主學習嘅精神打開第一道門。學生認識唔同嘅學習模式，了解到學習可以喺唔同地方、唔同情景之中發生，並且讓學生經歷以設計思維改造班房，初嘗自主學習嘅趣味。由此可見，喺整個主題中，學生會一步一步咁樣建構與主題相關嘅態度、技能同埋知識，讓學生最終可以喺大任務之中回應核心問題。而家等我哋睇下喺校園繽紛樂裏邊小任務嘅例子。喺第1至5教節中，以舊照片引發學生對校園嘅好奇，並且透過訪問校園裏的人，對學校有更多嘅了解。透過唔同嘅小任務，學生學習到訪問時嘅技巧，同埋對取得資料嘅彙報。
透過認識同埋了解學校裏的人同埋工作，讓學生發現學校裏嘅人每日都喺度服務自己。學生對校園裏嘅人有咗初步嘅想法，喺第5節需要口頭匯報訪問結果，並且跟家人分享自己想感謝嘅人。同時，呢一個小任務包含咗總結性評量，讓學生同埋老師能夠檢視學生對以上嘅態度、技能同埋知識嘅掌握。喺第11教節中，學生歸納同埋分享自己喺校園生活中嘅快樂事同埋挑戰。學生口頭分享自己嘅經歷同埋感受，熟習之後需要喺校園天氣棋中分享經驗嘅環節。喺第12至13節嘅小任務中，學生同同學合作完成棋盤同埋分享卡。喺呢一個小任務嘅總結性評量中，學生可以展現佢哋嘅協作能力。喺第14至15節中，學生會同學校裏的人一齊玩校園天氣棋，同埋分享當中嘅樂趣。老師可以喺呢一個總結性評量裏邊檢視到學生對感恩有快樂校園生活嘅態度、口頭分享能力嘅技能，同埋對於規則重要性嘅掌握。喺第17至20教節中，學生認識到唔同嘅學習模式，並選擇一項新事物同同學一齊學習，培養自主學習嘅精神。喺呢一個自主學習嘅過程中，學生開始建立自己對學習嘅感受同埋想法。透過體驗、分享同埋反思，學生對於自主學習嘅態度同埋技能，以及對於學校作為社會文化嘅發展基礎嘅認識，亦都開始萌芽。老師可以喺第19至到20節嘅總結性評量裏邊，檢視學生對以上態度、技能同埋知識嘅掌握。經過探究歷程之後，學生應用喺小任務所建構嘅態度、技能同埋知識嚟到回應核心問題：我們如何令校園生活更快樂？喺大任務中，學生以設計思維進行班房由我創嘅班房改造，回應核心問題。學生喺呢一個主題中發掘到校園中美好嘅人事物，發展出對校園感恩同埋關愛嘅態度。因此喺班房由我創中發揮自己嘅創意、協作同埋解難嘅能力，與同學一起協作創造更美好嘅學習環境，並且對學生嘅角色同埋責任採取正面嘅行動，回歸學校裏的人。由此可見，學生喺大任務之中以自己嘅態度、技能同埋知識嚟到回應核心問題。學生喺完成班房由我創之後，一齊分享整個改造行動嘅經驗，並見證大家嘅努力，讓班房變成更美好嘅地方。最後，學生整理同埋歸納自己嘅學習歷程檔，完成之後與同學、老師同埋家人等展示同埋分享成果，表達自己對學校嘅感恩同埋關愛。喺總結評價中，師生一同總結同埋檢視整個學習經驗，給予回饋，並且讓家長對學生嘅學習進行評價。學生及老師評價表中列出學生喺該年嘅重點發展技能。透過每一個主題後嘅總結評價，學生同埋老師可以檢視全年間學生喺呢一啲技能上面嘅發展。喺1年級，主要培養學生自我閱納同埋與人溝通嘅基礎能力，奠定學生肯定自己、積極嘗試，繼而能夠與別人協作嘅基礎。透過老師同埋家長嘅質性回饋，亦都可以讓學生、老師同埋家長對學生喺態度、技能同埋知識上嘅發展有更加整體嘅觀察同埋描述，並且欣賞同埋鼓勵學生喺學習中付出嘅努力。好啦，大家好。咁我哋咧就睇完咗呢一個
介紹呢一個校園繽紛樂嘅介紹啦。咁咧，其實呢一個主題咧，佢係喺小一裏邊最後一個主題啦。我哋當初去設計嘅時候咧，嗰個所謂大任務咧，其實佢嘅挑戰咧都對比起喺之前兩個主題，即係呢個驚喜派對啦，同埋係小一嘅獨特的我咧，嗰個需要嘅小朋友嘅技能啦，同埋佢操作嘅能力咧，都會更加提高嘅。咁我都想咧，即係訪問下各位 Walkers 啦，就住你哋過往咧去到唔同學校嘅同行同埋參觀裏邊啦，咁有冇啲咩 advice 咧可以俾老師其實好好咁樣準備小朋友喺呢個課題需要面對到啦，又或者係需要完成嘅唔同任務嘅難度，有啲咩可以即係提議一下佢哋可以好好準備小朋友咁樣咧？Martin 好喂，似聽唔聽到？嘢啦，誒聽唔聽到？ Linda，冇，誒我 Linda 諗睇緊，係聽唔聽到？冇，我諗講翻我哋上年其實都有檢討過呢個大任務嘅。第一個層面，如果大家即係學校仲係做呢個班房由我創咧，當時我哋就會諗，即係咪真係要製作一啲新嘅 product 或者一啲模型出嚟，即係個改造啲嘢，佢哋會加添一啲嘢嘛。即係首先佢哋要知道有咩需要，係需要去改善先。咁有咩問題，同埋係解唔解決到嘅？第一。即係例如我哋會諗，即係如果係上次有講過，譬如有學生會覺得調動啲台，但我哋話啊，咁就會易啲去睇到個班房，咁會唔會嗰個改造就係啲座位嘅 setting 係啦？咁跟住有啲時候我哋討論到就譬如佢哋有啲學校係用即係黑板粉刷去刷嘅時候。咁會唔會即係會另外一啲嘢就係買即係會用另一個替代品係一啲毛巾啊，即係會用一啲咁樣嘅方法去改善改造個班房咯，就唔係話通常啲學校啲學生會諗到啊，因為我覺得課室好悶，或者上堂或者小息嘅時候咧，我想去玩波波池，要玩上滑梯，即係嗱呢啲都係尊重翻學校或者老師同埋同學嘅意願嘅，即係睇下當時老師佢點樣 guide 啲小朋友。即係譬如我哋上次講啊，會唔會真係特登要整個波波池咧？或者其實現成去買個波波池翻嚟，或者擺喺邊個位，同埋會唔會係長久真係能夠達到本身個任務嘅目的，就係嗰個班房係由我創，即係嗰嚿嘢係唔係為咗 Wonder Week 分呢嗰一日而去展示出嚟咯。即係我諗，如果真係做呢個大任務嘅時候，我哋當時會考慮到呢啲嘢，係咪一定係一嚿新嘅嘢加添嘅嘢？新產品或者係咪一個手工？即係其實佢哋需要知道佢哋去改造、去創作呢樣嘢嗰個原因，同埋老師個開放態度咯。係啦，即係頭先講係加添一啲嘢啊，改造啊，或者係去設計一個新嘅嘢，或者真係做一個模型啊，定係用頭先現成即係一啲嘢嘅譬如可能嘅 setting 上嘅改變啊，即係毛巾啊，粉刷啊，咁即係呢啲係我哋上次係要討論過。但係首先個重點就係究竟個課室有咩需要，學生有咩需要，有咩需要改善，即係有啲嘢係改變唔到噶嘛，即係上堂嗰個環境係悶嘅。即係等等呢啲咯，咁其實我哋當時係有咁講過嘅，就同埋針對翻唔係淨係自己學生嘅喜歡需要嘅程度去做咯。我講呢度先，留翻俾其他 worker 講。好啊，因為咧其實 Linda 已經幫我哋做個好好開啊。咁咦，係咪聽唔到我講嘢㗎？聽唔聽到㗎而家？聽到。聽唔聽？好，OK。係，因為咧，我一聽咧，唔好意思啊，通常我驚我一陣間又唔記得，因為咧阿 Linda 幫我哋展開咗一個開展咧，就係頭先我聽到，咦，有啲學校可能會做波波池，有啲學校咧可能又會做即係個粉刷轉做毛巾，似乎咧其實針對緊或者係希望滿足到嘅需要或者係即係改善嘅地方，好唔同喎。因為咧，譬如波波池，可能我會幻想嘅就係頭先會唔會講到令到個班房嘅氣氛啊，或者係佢嗰個使用嘅時候，可能有啲開心嘅元素喺裏邊啦。咁但係咧，呢個粉刷變毛巾咧，似乎又係另外一種嘅需要嚟嘅喎。咁咧，所以我一開始嘅時候咧，我覺得呢一度其實帶出咗老師點樣去展開嗰個討論，即係佢嘅最後 anchor 到個成品，其實要回應翻呢一啲嘅需要啦。咁第二咧就係頭先阿 Linda 講到就係，咦？點樣可能咧？其實透過喺班房嘅一啲觀察咧，
去令到小朋友發掘到一啲嘢，而唔係可能憑空咁樣按住自己中意啲乜嘢就任意加落去。我覺得呢個咧都係幾緊要嘅，因為其實我哋希望喺呢一個主題裏邊咧，佢都係講緊校園係一個大家庭啊嘛，唔係淨係自己一個個體喺裏邊嘅。咁所以咧都又拋個波出嚟俾大家討論一下，喺呢一度作為展開啊，又或者係帶領小朋友去察覺呢個班房或者喺裏邊嘅人嘅需要咧，係可以點樣做，或者你哋即係會經歷過呢度即係啲咩唔同嘅處理方式咁樣。不如又分享下拉闊少少睇，其實講緊需要咧，誒、有有啲學校其實因為呢個課程都行咗幾年，咁有一啲學校咧，其實都開始諗緊係唔係我一定要用呢一個嘅班房由我創去做嗰個大任務咧咁樣。咁其實都有一啲個別嘅學校咧，佢哋都會開始諗，咦，其實入邊咧，我哋都有一啲唔同嘅元素咧，係值得做一個大任務嘅。譬如就係講緊學習一啲新嘅嘢啦。咁呢度咧係即係係啦。咁有啲學校就會開始，咦，我行咗一兩年呢個班房由我創，好似都係開始有啲可能有啲做慣咗，或者係有啲可能都會 lost 咗少少 focus 咧。咁佢哋都會問我哋係咪一定要做呢個班房由我創嘅？如果我發覺喺呢個課程入邊有其他值得做嘅地方，譬如學習一啲新嘅嘢。呢一個部分，我哋可唔可以都做一個大任務咧？咁其實當然係可以啦，即係學校係可以去選取佢哋一個點。其實呢個都係一個課室入邊一個需要嚟啊嘛。不過呢個係一個學習嘅需要。咁變咗喺嗰個Wonder Week 同埋嗰個 Fun Day 嘅時候咧，佢哋就真係去學習一樣新嘅嘢，同埋佢哋成果展就係去展示一啲誒學習嘅嘢，一啲嘅成果，可能甚至乎會教一啲嚟參觀嘅人咁樣，咁都想帶出呢一個點嘅，因為其實如果講需要嘅話咧，有好多需要嘛。頭先阿 Linda 都講，即係可能環保可能係一個需要，或者可能我對於課室係我第二個家，咁我有一啲嘅對呢個課室有一啲嘅想像啊，有冇一啲嘢係我覺得好開心，我又可以擺落去，呢個又係一個需要。其實學習呢個本身都係一個喺課室入邊嘅一個嘅需要咯。係啊，咁啊分享咁多先。唔好意思啊，都 Sir 等我講，我承接翻 Henry 先，因為我本身係啦，因為佢應該講緊某一間學校咧，就係個老師主動提出就話可唔可以唔做課室大改造呢個，咁就 based on 咧嗰間學校，因為舊年咧我去觀課嘅時候咧，佢哋係尤其是深刻印象咧，佢哋做嗰個係 cup stand 啊，一隻杯。跟住跳舞，咁跟住就反問翻我哋可唔可以啦？咁頭先 Henry 所講，即係話其實都係有得 say 噶嘛。其實老師即係有咁嘅諗法，其實係一個好事嚟嘅。咁佢哋都諗到咧，咁其實嗰個內容咧，或者個 Wonder Week 嘅編排咧，佢哋要修訂嘅，要剪裁嘅，唔可以直接去嘅。咁同埋頭先所講就係個 Fun Day咧，其實就話學習有需要啦，學生嘅需要啦，有得 say 啦，咁可以係同家長去互動分享。甚至乎當時都有話不如會唔會同校內其他同學仔其實都可以 share 呢樣嘢，即係帶動咗嗰種學習氣氛啦。咁唔係淨係 P1 嘅。咁跟住其實當中咧，我諗係可以提翻，就算係調動咗呢樣嘢咧，其實同樣地都有班房大改造嗰種元素，就係佢哋同樣係可以選擇啦 ，once and choice 啦，去探教佢哋學啲咩新嘅嘢啦。咁同埋同樣地都可以表達到自己嘅想法，同同學之間個協作解難俾意見，其實都有啲改善啊試做嘅嘢，咁令到嗰個其實個畫面係會都更加靚嘅，會有個即係一個美好嘅一個校園嘅生活，其實都係回應翻個核心問題咯，係啦，咁所以其實都係我諗係同樣地，我哋會開放態度係接受，咁但係即係可能即係講翻少少，就係佢哋 base on舊年嘅經驗，然之後就想咁樣去褪翻即係變咗做呢個Fun Day嘅展示咯。我唔講咁多啦，留翻其他 Oka 係啦，補充翻講啊。好啊，我分享下嗱，其實咧，呢個擺喺小一
最後咧係有一個 intention 咧係想做一啲整合性嘅嘢，即係學生應該係學咗全年咧，佢應該展示到一啲整合嘅能力嘅。咁所以個大任務咧而家咧相對係比較大嘅，因為咧佢要牽涉嘅嘢係多啦，即係佢想探索快樂啦，同埋同學習有關啦，又可以喐個課室啦，所以佢能夠喐嘅範圍咧都係比其他係多嘅。咁所以頭先同公門講咧，就係見到有啲學校咧，其實即係佢 manage 唔到啊，即係嗰樣嘢太大啊，咁大到個地步咧，其實佢即係已經係超越咗佢嗰個能力，咁所以出嚟嘅效果係唔好嘅，即係佢未必 hit 到嗰啲目標，咁所以頭先有 Linda 講嗰啲目標唔清晰啦，咁我覺得係即係學校 manage 嘅能力嘅。咁但係我諗頭先咧，你睇翻嗰個課程嗰個解讀咧，其實佢係有一啲小任務咧，嗰啲 steps 咧係幫佢做嗰個大任務嘅。咁但係我覺得好多學校都 miss 咗嘅。嗱，我想試下 highlight 翻，其實第一樣嘢嗰個校園天氣企咧，其實係幾好咧，去 hook up 翻咧，其實咩係快樂嘅，即係翻嚟學校開心嘅係啲乜嘢嘢。其實嗰個位咧係帶出嘅，咁然之後個企嗰度係要寫啲唔開心嘢噶嘛，又會，咁所以其實嗰度就係一個即係需求嘅分析嚟嘅，即係如果佢個企佢用得好咧，係小朋友喺嗰個位佢就會寫到一啲咧啊，其實學校需要啲乜，我想要乜，而家冇乜嘢，咁喺副企嗰度咧就係應該展示咗，所以我覺得應該係幫老師咧，首先喺副企度認真處理。我哋舊年咧最初咧就成日都強調咧嗰副棋係咪要佢哋自己整啊？要乜都要自己剪啊？其實我又覺得呢個又係有啲過分。其實我成副印晒俾佢都唔緊要嘅。其實最緊要嗰啲卡咧，佢要設計嗰啲事件啊嘛。即係我哋想小朋友落 reflect on 佢嘅經驗啊嘛。咁嗰啲咧就其實我覺得可能花嘅時間唔夠咯。咁變咗成日都係就係剪紙啊、啲手工練習啊嗰啲咯。咁反而就係副棋，我覺得應該 highlight 翻學生點樣睇而家嘅校園。即係另外嗰度仲有啲細微嘅技巧嘅，即係佢要分析到乜嘢係叫事件。即係佢唔能夠話我翻學校好開心，嗰日見到同學好開心咁。咁其實要見到同學做乜嘢好開心。即係佢要講到事件嘅，即係幫佢有理性地去拆解嘢啊嘛。嗰件事帶嚟嘅結果係開心嘅，係啊。咁所以嗰樣嘢發生係點？咁所以其實佢會唔會寫到測驗好高分？會唔會見到嗰日食呢個午餐有雪糕食？即係佢應該係有啲具體嘅嘢咯。即係嗰啲卡如果寫到呢啲嘢咧，其實佢就大致上佢開始想像一下，其實佢想期望喺學校發生咩事。嗱，咁呢個係應該係副棋咧要加強啲嘅。咁副棋其實咧最危險嘅地方咧就係佢跟住寫嗰啲説話嘅，寫嗰啲説話嗰啲加油説話其實係最危險嘅。係咁嗰個位咧之前我 walk 咧都會提佢哋其實寫啲乜咯。即係而家你知而家呢個時代加油其實都唔係隨便講噶嘛。係啊，咁或者係即係我支持你啊，即係究竟講邊啲説話咧？我覺得呢個位可以 hook up with 5個愛的語言嘅，即係當時我哋講過即係愛嘅説話，其實嗰啲我可以 hook up 翻。而家我就寫翻呢啲愛嘅語言咯。咁不過對象咧就係同學，咁講邊啲説話可以鼓勵到人啊咁樣。咁我呢啲位咧其實喺副棋嗰度咧係有好多呢啲元素咧，我覺得係我哋冇 highlight 到嘅。咁所以我第一個意見咧就係首先應該豐富咗副棋。令到嗰副棋咧有啲咁嘅足夠嘅嘢，咁而嗰度咧，其實我哋會睇到咧，學生其實邊啲係真係佢有能力可以改善到嘅，係啊，咁嗰啲其實包括呢個環境係咪有啲嘢我可以改善，令到呢件事可以開心啲咧？咁副棋係第一個 step。第二樣嘢咧，就係其實頭先個解讀冇講到咧，就係學習有得 say，其實嗰個部分嘅。咁因為嗱頭先嗰個就探索快樂啊嘛。乜嘢嘢發生會快樂，影響我嘅心情。咁第二樣嘢咧，其實佢就要探索咧，其實係乜嘢係學習咯？究竟我哋嚟學校係學乜嘢嘢嘅咧？咁所以個學習有得 say 咧，就係幫佢哋咧好傻咁咧，係咩都學下咁樣。咁所以有啲老師咧就真係做一啲嘢，俾佢哋去學下啲傻嘅嘢啊咁樣。係佢想學啲咩啊？學樂器又有，學整蛋糕又俾佢。咁我覺得呢個好好玩嘅喎。咁但係呢一度咧，其實我諗要幫學生咧就去探索咧，
其實翻嚟學校係學乜嘅咧？即係點為之叫做學到嘢？又或者我哋想幫學生去係咪記錄佢自己學咗嘅嘢咧？即係呢個位咧係太闊嘅，係唔夠清晰嘅。呢個只係佢哋咧好開心地咧分享下對學習嘅睇法。咁但係其實我諗我哋應該係即係 scaffold 翻小學嘅階段，即係小一咁細個，其實會唔會俾佢記錄學習嘅心情，或者佢只係做一啲 portfolio 式嘅？總之我學咗啲嘢咧，我試下用張相嘅方式或者畫圖嘅方式去記錄咗佢。即係我覺得呢啲技巧而家呢度係冇啊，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冇嘢幫佢去記錄咯。我最近識個朋友咧，佢咧係每一日咧，佢係原來係有方法學㗎。我都未探到佢點學。佢係啲我哋啲上一代啲古代人咧，仲用即係呢個硬實體嘅呢個即係 schedule book 咧。咁佢係每一日一個月嗰啲 calendar 嚟㗎。咁佢每一日嗰一格咧，佢係會畫一個公仔咧，去代表咗嗰一日嘅。咁佢好靚，所以你睇佢咧，成個 calendar 嗰一個月個月曆咧，佢就每一日都有一個公仔嘅。咁佢話原來佢係專登去學過，即係畫啲咩落去代表啲咩咧，原來都有得搞嘅。咁其實呢啲位咪係幫學生去記錄佢自己學習咯。即係學生都有手冊噶嘛，會唔會我哋教佢一啲嘢咧？就係每一日唔係淨係叫佢寫手冊，寫每一日要交咩功課咯，而係佢能夠嗰日記錄啊，今日其實學咗一樣嘢，我嘅心情係點咧？可能我有啲唔同嘅 emoji 嘅咩都好，或者教佢哋畫呢啲嘢。咁其實呢個咪係學習有得 say 最主要嘅嘢，即係唔係淨係佢要學啊嘛，而係佢應該教佢一個具體嘅方法，佢去點樣去記錄佢自己學嘅嘢。咁其實呢一類我覺得值得參考，咁就係呢個第二個部分咯。咁如果呢兩個部分咧，學生都能夠有咁深刻嘅嘢體會，或者有啲咁具體嘅產出咧，咁我跟住咧班房由我創咧，相對地我估係容易啲嗱。暫時我都未能夠做到呢樣嘢，頭先嗰個我都係 up 嘅啫嘛。咁我覺得如果老師能夠掌握到頭先嗰個脈絡咧，咁跟住其實佢好容易睇到其實乜嘢嘢令我開心咧？呢樣嘢能唔能夠透過我哋班房嘅一啲嘅擺設硬件嘅設計，我哋能夠滿足到呢啲需要咧？或者我哋喺嗰個需要嗰度可以大家掉出嚟再講多少少，然之後歸納咗先至去搞嗰個班房咯。咁呢個位其實呢兩個工具，我覺得以往係我見好多老師其實嗰個位係冇嘅，多數咧就好快 post 啲相嘅，即係啊原來外面啲學校有呢啲咁樣改造喎，大家諗下邊個好？跟住就講可唔可行，但係其實係冇乜分析過之前同學仔其實講過嘅嗰啲嘢嘅，咁我見大部分都冇。咁如果呢個位係 work 嘅話咧，咁其實嗰個 scale 咧亦都可以考慮下咧，即係未必係產出咧係一定係改善成個班房嘅。咁我覺得呢個亦都分兩，即係大任務嗰度咧都可以分兩個層次可以考慮下。而家一跳咧就跳咗去成個班房改造。咁譬如我而家喐緊郭怡雅咧，我就會睇下佢哋考慮下咧，會唔會淨係喐佢自己張台咯？即係每個小朋友都設計自己張台，張台有啲嘢改善咗，令到你嘅學習係更開心嘅。咁你會喺張台度做啲乜嘢嘢咧？嗱，咁即係最基本一定係 decoration 啦。但係其實佢都可以張台度，佢會即係點樣有啲咩諗法？佢前面有嘅，咁會唔會呢張台或者連埋張凳，佢可以做到咧？咁台同凳另外一個好處咧，就係譬如因為國而家搬校啊嘛，咁所以而家佢下年佢哋所有嘢會唔要咧？咁我覺得係咪可以帶去小二咯？咁我覺得嗰樣嘢佢設計咗之後咧，嗰樣嘢係佢可以帶埋落下年嘅。咁如果學校做到呢件事咧，咁嗰樣嘢嗰個學習，佢設計咗個嘢對佢嚟講就係可以有一個雪球效應滾落去咯，就唔係而家咁咧。大部分咧就係做完之後朝學晚拆，其實學生真係做咗嚿大龍鳳，其實冇影響到佢頭先嗰啲嘢。咁呢個咧就佢深刻地咧希望佢能夠留到咯。咁而家郭怡雅最近傾到，因為佢下年佢哋仲有幾個月喺舊校舍，咁同埋個班房佢都可以保留。咁而家喐到其實係應該係張凳嘅。佢哋張凳可以保留嘅，張台應該唔得。咁但係點都好，佢就可以擲過年咯。佢可以帶埋上小二咯。咁佢就轉咗班都好啦。佢仍然保留自己一個佢自己 tailor made 自己嘅凳咯。係啊，咁所以呢個咧就長少少分享，但係我覺得咧本身呢一個嘅單元係有一個脈絡，
即係如果能夠貫徹翻呢個脈絡咧，咁最後個大任務咧就唔需要變成咗而家咁，變咗佢哋就去嗰位堆砌啲遊戲出嚟，希望啲嘉賓去玩咯，就 rather than 係回應緊佢自己而家 existing 嘅學習咯。好，分享住咁多。咁咧，謝謝都 Sir，因為咧，其實佢真係點出咗咧，我哋 design 呢一個主題嘅時候咧，其實真係有一個進程嘅，即係由彩虹旗嗰度啦，跟住連接到去學校有得學習有得 say 咧，其實真係希望一步步咧再加深啲，又加強啲小朋友嘅一啲能力嘅。但係咧，我啱啱再睇翻呢個 design 嘅時候咧，都發覺其實佢係有一啲缺口嘅。譬如咧，我會發覺就係喺彩虹旗嗰度咧，我哋可以發掘到小朋友一啲感受啦，一啲個人經歷啦，可以帶落去咧嗰個班房改造嘅一啲即係初始嘅討論嘅。咁然後學習有得 say 嗰度咧，其實就係想小朋友發掘到咧，自己係可以就住自己嘅學習咧，去作出一啲提議啊，甚至乎咧係自己建立一個學習嘅群體嘅。但係咧，我如果再咁樣睇翻咧，就發覺佢係一啲比較概念性啲嘅嘢嚟嘅。但係咧，你去到班房大改造嘅時候咧，個操作性係好強嘅。而我發覺咧，去到呢度咧，其實係未可能有機會小朋友未有嗰個操作嘅能力嘅，或者操作嗰個流程嘅。因為咧如果我哋講到操作嗰個能力或者係流程嘅話咧，可能已經要講翻到去呢個驚喜派對啦。咁所以咧，可能喺呢一個部分咧，就係要將小朋友由佢一啲即係開始嘅討論嘅概念，點樣轉化成一啲實踐或者係操作嘅時候咧，係中間需要再做一啲協調嘅。所以可能呢一度咧，我幻想會唔會就係老師遇到嘅困難啊？因為咧，佢哋覺得中間就係缺少咗呢一個去由概念變成一啲實體嘅嘢嘅中間一個斷層啊。咁所以咧，我再睇一個 design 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咦喺呢一部分咧，好似係有一啲嘅缺口嘅。咁然後咧，回應翻頭先阿 Henry 講，即係同埋 Linda 講，咦我如果唔做呢一個班房大改造，好啦，我假設如果真係有個咁嘅可能性嘅話，又或者我哋調翻轉啦，我係咪一定要做班房改造咧？咁頭先通常俾咗好多唔同嘅可能性我哋啦，譬如自己張台啦，又或者係可能有啲學校咧，我哋都會見到佢唔係全班同學仔成個班房一個概念嘅，因為其實係好。即係好空泛，同埋太大啦。可能係每一個小組咁樣負責每一個 corner，又或者每一個小組負責每一個某一個概念咁樣嘅。唔同學校都有唔同嘅處理。咁好啦，但係咧，我又就喺度諗咯喎，我係咪一定要改造個班房咧？如果我係喺度延續緊彩虹旗同埋學習有得 say 嘅，會唔會最尾嘅其實唔係一個改造班房咧？會唔會其實係將個學習有得 say 再擴展咧？因為佢哋叫咗學習有得 say 嗰度咧，就係做咗一啲初試，即係小試牛刀嘅嘢啦。咦，學咗可能折紙嘅，又或者學咗一啲疊杯嘅少少嘅嘢喺自己班裏邊試嘅。咁但係如果佢哋覺得呢啲好玩嘅嘢嘅時候，我就喺度諗啦。咦？佢哋去到2年班、3年班嘅時候咧，其實會做一啲海報咧，去展示自己學到嘅嘢啦，又或者做緊嘅嘢啦，想教埋其他人一齊做㗎嘛。1年班嘅時候，其實會唔會可以已經開始有類似嘅訓練或者概念咧？譬如啊，佢話學呢一個疊杯嘅，或者 cup dance 嘅，咁佢會唔會可以做到一個小海報？咁可能4格漫畫嘅。咁佢哋就展現下呢一樣嘢，然後可能係唔係淨係同自己班裏同學分享啦，可能有一個展覽係一級一齊做嘅，然後嗰級嘅時候咧，就好似有唔同嘅攤位遊戲咁樣，小朋友可以帶住其他同學仔一齊去玩唔同嘅嘢。即係你啊，呢一個攤位可能學摺紙，嗰個攤位可能係好簡單嘅微波爐啲 cupcake 咧，撈之後咧，咪其實好快，可能係即係1-2分鐘就做到一個小蛋糕咯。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咁啊，都係好容易操作到嘅喎。咁會唔會咧？佢就係其實由班房改造轉移到可能係一啲互相分享佢哋學習同埋體驗嘅一啲同樂日咧？咁我喺度諗嘅時候咧，其實有一啲 reference 我哋可以考慮嘅。因為咧，譬如我哋睇翻呢一個即係校園繽紛樂嘅設計理念同埋架構啦。咁我哋睇翻咧，其實有嗱 K 咧就係一啲
即係教育局嘅學習內容啦。但係基本上咧，呢啲 K 其實我哋已經係之前嘅課節咧已經係即係涉獵到㗎啦。咁但係要睇嘅咧就係一啲 S 啊，就係啲 skills 啊。究竟我哋透過班房由我創或者班房改造呢一個操作，我哋希望小朋友係發展同埋展現到啲咩 skills？咁譬如咧，我就攞呢一個4.2.2同埋4.2.3、4.3.1啊，同埋2。好，我稍稍睇下，咁我碌上去睇下究竟其實我哋係想做到啲乜嘢？我哋成日話想做到啲咩嘛？好啦，5嘅話咧，其實希望佢有一個場景可以去解難，可以去 trial and error。咦，咁我哋又問下自己咯，係咪一定整個班房或者改造班房先可以符合到或者提供到呢個場景咧？好啦，咁然後咧就係呢一堆嘢咯喎，檢視工作目標能否達成，感受合作嘅樂趣，欣賞同學嘅貢獻同埋彼此接納大家嘅限制。咦，又係咪淨係班房大改造先至可以提供到呢啲場景咧？咁啊，仲有我記得有個2嘅。就係一啲溝通嘅能力啊。咁如果我咁樣睇嘅話咧，發覺其實呢一啲需要去建立嘅能力咧，佢都只不過係一啲共通能力啫。佢冇一個好強嘅對應性，一定要係包含咗喺班房呢一個場景先至可以實現得到嘅。咁所以我喺度諗緊，咦？如果我哋帶領到老師睇到我哋成日話我哋係用 ASK 呢一個發展框架去睇嘅話，我哋可唔可以引發到老師去諗一啲嘢咧？咦，原來我做到呢一啲 做到呢啲 ASK 其實就得㗎咯。我係咪一定要改造班房咧？咁所以咧，就住頭先大家嘅分享，我又再即係令我再去諗翻，同埋再睇一次呢一個主題嘅設計理念咧，我就有頭先呢一啲咁樣嘅諗法同埋分享咯。我都分享少少自己嘅思考同埋一啲諗法啦。咁就第一樣嘢咧，成個即係校園繽紛樂入邊咧，我其中一個即係未講班房大改造啦。之前咧，我曾經去過觀課，我記得有一節咧係佢哋講嗰個認識校園裏邊嘅唔同嘅人啦咁樣。其實咧，我呢到嗰堂咧，我依然好深刻。原來學生咧真係對於學校裏邊唔同嘅持份者，即係嗰啲校工啊，或者風紀啊，或者有嗰啲咩中文大使、英文大使啊，好多呢啲咁嘅人咧，其實佢哋係非常好奇嘅喎。咁甚至個討論咧會去到一個位就係、咦，其實你哋再讀高班之後咧，你哋想成為邊啲角色㗎？我覺得咧呢個討論好 fruitful，即係對於即係一個小一嘅學生嚟講，咁我覺得嗰個 vibes 啊，嗰個成個討論都係好好咯，所以到依家都係好印象深刻，所以對呢個部分咁樣。咁第二個位我想回應嘅咧，就係班房大改造啦。班房大改造入邊嘅 product 咧，我都想即係大家都可以 share。我自己幾有印象深刻咧，去咗唔同嘅學校入邊咧，好多時候嗰個班房大改造嗰個出嚟嘅 product 咧，比較老是常出現嘅有波波池啦，有呢個碎滑梯啦。玩樂性嘅嘢係最多嘅，我估個比例上高應該呢個係佔70%。咁跟住然後咧，好偶爾咧同一啲學習有關係嘅嗰啲咩閱讀區啦咁樣。咁但係呢啲都係一啲比較少數，好多都係一啲玩嘅東西嚟。咁就使我去問就係、咦咁其實嗰個學生學習過程，佢經歷咗啲乜，佢先至會係咁出呢啲咁玩樂性嘅嘢咧咁樣。咁我 echo with Do Sir 有一個位就係、我發覺老師咧好多時候一開始咧就俾一啲 stimulation，即係俾一啲人哋嗰啲相，即係嗰啲好創意嘅班房嘅相咧，佢哋去學生去睇㗎啦。咁學生睇完之後咧，咪去創作咯咁樣。咁我成日都覺得係我自己嘅講法係你有意識定係冇意識？咩意思咧？就係如果我哋今次真係想做一個俾學生完全天馬行空，發揮佢嘅最大創意，你做乜都得，OK 嘅一個主題咧，老師係有意識做咧，咁我覺得 OK 嘅。咁你知道自己揀咗呢個 choice 啊嘛，咁我咪去咯。但我覺得大部分都未必係呢個 choice，純粹就係我俾啲嘢學生睇咗，咁佢咪做到啲出嚟咯咁樣。咁所以變相咧，我覺得呢個位係有啲可惜嘅。咁但係咧，如果我又要問啦，如果一個小一嘅學生要從一啲需要
去開始嘅時候咧，可能都有一定嘅難度嘅，因為作為一個小一學生，佢要去揾到一啲課室嘅需要，咁然後咧再去變成一啲設計嘅話咧，係唔容易嘅。咁所以咧，有時我都會同老師講就係嗰啲需要咧，你期望係學生自己揾到出嚟，定還是咧其實我哋可以唔好咁高要求啊？會唔會老師咧其實可以幫學生做多少少就係、其實老師都可以出啲難題俾佢，所以變咗 challenge base 啦，即係俾啲挑戰佢咧。其實咧老師喺呢個課室時候咧就有呢啲需要，你會唔會都可以同我諗一啲改善方法出嚟改善佢咧咁樣？咁變咗做 challenge base 咧，其實咧就會令到個門檻低咗，而出嚟個 product 咧就未必係一啲純玩樂性嘅嘢啦，佢都回應緊某一啲需要嘅。咁而呢啲需要咧，其實就係正正指向緊學生嗰啲解難嘅能力啦，等等呢個部分。咁但係呢個都係一個選擇嚟嘅。咁老師就會問啦，我係咪真係想咁做咯？咁樣。咁然後我仲想回應咧，就係嗰個關於呢個成個 scaffolding 嗰個鋪排，我同意嘅係咧，的而且確，其實咧成個教案入邊咧，佢唔係真係一個真係非常強烈 step by step by step，然後去到最後咧，我哋做班房大改造嘅時候咧，啲學生咧就所謂夠料，咁咧就可以就去做晒出嚟㗎啦。咁但係我覺得考老師嘅咧就係咧，佢喺每個單元入邊咧揾唔揾到啲關係，揾唔揾到啲主題出嚟。舉如說，譬如我哋依家講學校裏邊認識唔同嘅人啊嘛，唔同嘅持份者啊嘛，咁會唔會佢可以揾到？誒，原來咧校工姨姨呢個係真嘅 case 啊，我聽過嘅。校工姨姨咧喺清潔課室嘅時候咧，佢哋清潔嗰啲擦紙膠碎咧係好辛苦嘅。同埋咧，啲學生都會畫花樽台，佢哋清潔咧又係好辛苦、好麻煩。咁嗰陣時咧，有啲學生咧就真係諗咗啲小法寶出嚟咧，幫啲校工姨姨咧去點樣令到佢哋清潔嘅時候咧更加之方便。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個關係咯。咁呢個係咪課室大改造？算係啦，係咪？佢幫緊校工姨姨咁樣。咁亦而另外頭先第二個進路就係我哋有天氣期啊嘛，即係講緊一啲情緒啊、快樂啊嘅一啲主題咁樣。咁的而且確咧，有某啲老師咧係曾經咧試過攞我哋要點樣做一個快樂氣氛嘅主題嘅課室出嚟，咁係有焦點嘅。咁出嚟咧，turns out好合理咯。咁所以學生就做好多好 colourful 啊，好玩樂性嘅嘢啊，好同快樂相關、情緒相關嘅嘢啊。咁我覺得呢啲好 make sense 咯。咁老師係真係揀咗做快樂呢個主題啊嘛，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係翻去就係講緊點樣去揾翻之前我哋 build in 咗嗰啲主題，即係嗰啲 knowledge，然後喺課室大改造去揾關係咯。咁我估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值得去諗嘅部分啦。最後我 make 多個 point 就係、我覺得課室大改造其中一個都有挑戰性嘅地方咧，就係個 offending audience，即係咩意思咧？個 stakeholder，因為咧大部分嘅學校咧，基本上咧都一定會唔請家長嘅，咁所以咧去到最後個分 day 咧，一定係請家長嚟。但係個問題就係問，其實呢個課室同家長有咩關係？因為家長同呢個課室咧，其實冇乜太多使用關係。咁我有時見到咧，佢哋嗰啲家長咧嚟到嗰個課室咧，其實佢哋都幾難俾到 comments 嗰啲作品嘅，即係你課室裏邊有條上滑梯咁樣，家長你想佢點樣 comment 啫咁樣？咁當然家長會欣賞嘅角度就係佢都整得幾靚喎，佢同同學真係有合作過，佢用呢啲角度去睇咯。但係佢會唔會家長會俾到究竟課室同呢個上滑梯有咩關係咧？呢個 layers 咧係少嘅，係難嘅咁樣。咁所以我估呢個 audience 嗰個關係咧，我覺得都值得老師去思考。如果你揀咗嗰個主題嘅時候咧，邊啲 audience 真係真正幫到學生去進入更加多嘅討論同埋回饋咧咁樣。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值得去 highlight 嘅一個部分咯。呢度我都分享少少過往一啲喺唔同學校，可能真係有陣時係睇上堂嘅時候一啲嘅經驗。因為其實呢個單元咧幾需要係老師去帶住學生去揾每一個，可能係每一個活動入邊，其實可能佢要討論嘅一啲嘅重點。因為其實你係要透過不斷抽嗰啲重點去揾翻個脈絡出嚟。咁但係譬如因為頭先聽到阿 Martin 講話啊，有啲學生對於崗位嗰啲嘅活動，其實佢係好好奇啊各樣。
咁反為我哋諗翻以往睇一啲課堂嘅時候咧，其實因為老師咧有個習慣係遇到乜咧都會同學生去進行討論嘅。咁但係有時太多唔同枝節嘅討論咧，又真係會影響揾翻嗰個重點。我舉個例子，譬如即係認識崗位啊咁樣啦，可能譬如佢會擺下校長張相出嚟啊，跟住佢會係佢喺邊度做嘢㗎？佢係會佢係做啲乜嘢㗎？咁譬如一啲咁樣嘅活動啦，可能有校長、有風紀、有圖書管理員咁樣啦。咁但喺個討論入邊咧，除咗認識崗位之外咧，又會咁你又覺得自己有啲咩能力可以做到啲咩啊？跟住就再講下其實如果冇呢啲崗位，你又自己有啲咩責任啊？咁變咗其實可能對於個小一嘅學生嚟講咧，有好多枝節嘅討論咧，反為佢會 lost 咗個 focus。雖然嗰啲不同嘅討論其實都係好嘅，但係可能佢係要藉住唔同嘅活動去分翻我呢一刻嗰個討論嘅焦點係乜嘢，從而去幫佢揾翻嗰條脈絡咯。如果唔係咧，佢又會講到開唔開心啦，即係同一個討論啊，又開唔開心？你自己有啲咩能力啊？如果冇呢啲崗位，你自己又可以有啲咩責任可以負翻？咁變咗其實對於小一嘅學生嚟講咧，太多 database 喺入邊啊，佢要喺唔同嘅地方嗰度去揾嘢咧，咁就反為會 lost 咗嗰個 focus 咧，就幫佢去 scaffold 咗，即係之後要學嘅嘢。咁呢個係即係觀察到嘅嘢，都係可能有陣時都會係老師一啲嘅習性嚟嘅，即係我遇到一啲機會，我就去討論一啲嘢先咁。咁但係有陣時可能從一個抽離翻少少一個大局去睇咧，點樣幫佢揾翻嗰個討論焦點？咁呢個都係重要。Echo 啊，Henry 呢個咧你講。sorry，呢個一句嘅啫，就係因為個教案咧係有校園小超人嘅，所以咧其實嗰度咧係想佢哋又 assign 下一個班裏頭咧佢啲崗位嘅。咁呢個又係同佢哋嗰個時間表好唔夾嘅，因為可能呢個咧喺之前已經做咗㗎啦。咁所以呢個位佢係討論佢每個人嘅責任咧，就同嗰個教案有關。咁所以其實都係同意咧，就係而家個教案 offer 咗嘅嘢係多嘅。老師反而就要識得去篩選咯，即係唔啱用嘅就唔好講咁多。同意。嗯，好，咁呢度我我都你講先。係啊，我都想分享翻兩點嘅嗱。咁我覺得呢個單元咧，其實有兩個面向啦。第一咧係連結咗人嘅，第二咧就連結咗地方嘅。因為一個小一嘅小朋友，其實佢入到你學校，即係而家話已經下學期啦。咁究竟佢對呢個地方嘅認識有幾多咧？咁即係例如佢喺應該暑假或者係學期初嘅時候，其實佢喺呢個學校嗰度，咁佢會有行過一啲學校有啲嘢係 tour 噶嘛，即係同佢認識唔同嘅地方啦，有啲乜嘢房啦咁樣。咁跟住呢個係一個大嘅 area 嚟嘅，即係大嘅一個範疇啦。然之後去到咧課室嗰度，咁係一個細嘅。咁學校嘅處理嘅位置係由細課室嗰度去咗嗰一開展啦，跟住去到大啊，定係大然之後去到細咧咁當然啦，但係課室即係細嗰度開始咧，其實係最好嘅，因為咧始終佢哋喺課室入邊咧，每一日都喺呢個地方噶嘛，都最有歸屬感啊，亦都同佢哋嘅人啦，即係包括有同學啦、校工啦、老師啦、其他人啦嗰個接觸啦咁。咁另外咧，我覺得呢個位置其實可以加入一個同理心喺度嘅，因為咧小朋友佢哋咧即係對於學校入邊嘅人，即係我哋頭先講嘅崗位嗰個認識咧。其實呢一個係個 knowledge 方面嘅，但係佢哋對於呢啲唔同嘅角色，佢哋嘅做嘅事情啦，佢哋嘅一啲困難啦，有冇需要幫助嘅地方咧？咁其實呢個位置可唔可以加入一啲同理心，係等佢哋知道原來係佢哋係有咁嘅需要喎，譬如校工叔叔、校工姨姨，佢哋係有冇需要幫助嘅地方喎？咁樣咁等佢哋同人嗰個連結咧，可以更加深咧，會更加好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想分享翻咧，譬如就係學生佢對於學校同屋企嗰個概念喺個單元，我哋需唔需要去幫佢哋去先去處理清楚先咧？咁其實我哋講話學校，即係其實你屋企咁樣，即係有家嘅歸屬感喺度。但係當我哋落到去將個班房改造啦，或者甚至個課室嘅角落嘅時候，其實呢個角落或者一啲嘅物品，其實最主要係幫你係做乜嘢咧？幫你尋找個快樂。
定係幫到你嘅學習咧？咁樣，所以就搞清楚呢個位置嘅時候，我覺得對學生嗰度都係有幫助嘅，因為好多學生佢就會將屋企嗰個概念咧就帶咗嚟學校啦，即係我哋學校都好似個屋企咁樣咁舒服嘅。但係當老師去設計一個任務俾佢嘅時候，其實你係想佢幫手去課室一個改造，係幫到佢尋找快樂啊，定係幫到佢處理學習嗰方面咧？咁樣，所以呢一個面向我都覺得可以先去即係去思考清楚究竟點樣做先嘅。好，咁我可樣咧，唔可以？OK，我有冇 Linda 時間講啊？你講啊，我繼續。我快講，我快講，我快講。咁其實頭先針對講翻嗰個校園小超人咧，咁我上次都好似同 Walker 有分享過，咁喺呢度都講少少咧，就係有間學校咧，咁就人少啦，咁佢能夠做到咧，可以安排啲學生去做一個影子學生。影子同學咁樣嘅，咁咧咁就當然老師要事先要安排啦，同埋即係編個時間表或者問準唔同校內即係為我們服務的人，例如係校工啦、老師啦、書記啦或者校長，咁佢哋去做啲咩咧？就真係能夠全方位即係跟住佢一個 period 短時間去認識嗰個崗位嘅人嘅工作，咁就唔係單從老師單向即係去灌輸或者用唔同嘅活動啊或者相片去帶出佢哋嘅工作職責係啲乜嘢，而係由學生去親身去感受一下，咁就會體驗到帶出更大嘅感受，然之後先至帶翻嗰個感謝嗰個，即係頭先話同理心又好啊，原來校工唔係淨係真係可能淨係掃地啊、倒垃圾噶喎，老師唔係淨係上堂或者改簿喎，因為嗰個老師都有同我講翻個學生最大嘅感受，跟住個老師 lunch time 嘅時候咧，啊原來睇住學生食飯，老師冇得食飯啦，即係都好慘喎。跟住咧又或者學生咧倒瀉飯嘅時候咧，老師其實要去處理噶喎。校長其實即係唔係話冇乜嘢做，即係或者淨係指點老師或者開會啊，即係咁樣，原來有好多嘢係要去處理。書記又唔係淨係坐低喺度睇啲聽電話喎，其實可能好多突發事件啊，有人受傷啊，或者影人，即係會從嗰個多角度多方面去即係去觀察啦。咁之後佢哋係翻嚟係可以喺課室度同其他同學去匯報分享翻佢哋嗰個觀察同學體驗咯。即係我會覺得啊，呢個都好似值得去做嘅。係啦，即係嗰個感受上會更加大，而同學俾翻嚟嘅 feedback 咧係會更加有即係有個更深嘅感受之後，就會帶出到即係頭先話啊，原來真係我哋要去愛護學校每一個嘅成員咁樣樣咯。咁我簡單講到呢度。好啊，謝謝 Linda 啊，同埋各位。因為咧，我頭先咧一路咁樣都嘗試串連一下啲嘢啦。咁咧頭先咧其實講到嘅小玲講到嘅同理心啦，Martin 講到嘅即係小朋友對於唔同嘅角色嘅好奇啦，以至想了解佢哋嘅工作，同埋 Linda 頭先講嘅 shadowing 咧，其實都係喺我哋咧成個主題裏邊嘅而家你見到咧最中間核心嘅部分嚟嘅。即係點解我哋想小朋友去認識校園嘅人事物咧？因為其實我哋希望佢同呢一個環境咧有所連結先嘅。咁咧頭先咧你哋都提議到好多唔同嘅方法咧，可以讓小朋友去連結呢度嘅人事物嘅。咁咧即係無論係我哋從設施或者我哋之前就係話啊，去到一個我哋做校園遊嘅時候咧，就係從設施出發嘅。去到呢一個地方嘅時候，幻想一下裏邊會有啲咩人啊？裏邊啲人會喺度操作緊啲乜嘢㗎？咁然後咧就可能我哋喺教案裏邊提議，可能有啲訪問啦，直接去認識呢啲人，甚至乎如果可以做到一個shadowing 嘅，亦都係好好嘅。咁啊可以甚至乎係設身處地咁樣感受到呢啲人嘅日常生活，就係講到咧 Vicky 頭先講嘅，即係同理呢一啲人喺校園裏邊嘅唔同嘅經歷同埋感受。咁所以咧佢都係集中喺第一步嘅。先去同呢一啲人事物有所連結，認識佢哋個狀況。跟住咧，頭先我想呢個圖咧，其實回應緊 Henry 講嗰樣嘢，就係咧佢個難度在於點樣喺透過大任務咧，其實連結翻或者揾翻喺整個主題底下散落喺唔同嘅即係課節裏邊嘅一啲重點啊。咁咧，其實呢一個咧，我哋唔可以一個線性去睇嘅，反而咧，其實佢都係以一個放射性咁樣去發展嘅。譬如咧，我哋會見到初步嘅咧，就係一個比較直接小朋友嘅視覺去睇唔同嘅人事物。但係到彩虹旗同埋學習有得 say 咧，佢開始咧要去
有一個即係個人嘅整合啦。呢個整合咧唔單止係分類嘅，其實佢有一個情感嘅連結，同埋咧要有自己嘅興趣喺裏邊嘅。咁所以呢一度咧就係要承接住之前所識咗學咗嘅嘢，再去整翻一啲嘢出嚟。咁然後咧就再去到呢個大任務啦。咁咧大任務我而家咧就冇寫明一定係呢一個嘅班房大改造，因為我覺得咧頭先大家所提議嘅所有嘢咧都係可以符合嘅。但係有一個好緊要嘅，大家其實頭先講咗咁多咧，最重要一樣嘢就係為咩要做呢個大任務？呢個大任務佢嘅目的同埋佢服務緊嘅係啲乜嘢？因為我好認同Martin頭先講嘅就係，咦，你最後其實請啲家長嚟嘅時候，咁我哋嘅目的係乜嘢咧？因為佢唔同驚喜派對喎，因為驚喜派對家長係直接係嗰個服務對象啊嘛，係咪先？但係校園繽紛樂唔係喎，甚至乎個班房改造唔係喎，個班房改造其實嗰個受眾咪就係佢哋小朋友自己咯。咁所以當我哋邀請話喺分 day 嘅時候，去邀請一啲嘉賓入嚟睇嘅時候，我哋想嘉賓睇啲咩咧？其實我哋想嘉賓睇嘅係小朋友嘅學習歷程。因為咧，我好印象深刻嘅咧，就係其實曾經有一間學校咧，佢每一次去做呢啲分 day 嘅時候咧，佢都會擺埋小朋友嘅學習歷程檔出嚟嘅。而家長其實係同埋嘉賓係好中意睇呢學習歷程檔，因為尤其是喺分 day 嘅時候，你已經係見到個實物㗎啦。咁但係點樣做出嚟先至係令人最驚嘆嘅？小朋友經歷咗啲乜嘢？我哋成日問點樣可以會發生到呢啲事情㗎？咁所以咧，尤其是我哋喺呢一個校園繽紛樂裏邊咧，我哋有個 remark 就係其實我哋一路用緊嘅咧就係一個 design thinking 嘅框架，就係一個叫做FIDS 嘅。所以我好認同 Martin 頭先講，如果老師想收窄範圍或者係真係一個 challenge base 嘅，其實佢可以鎖定咗個服務對象喺邊度先，因為係鎖定咗，如果老師係嗰個服務對象嘅時候咧，小朋友可以更加聚焦，其一啦。其二就係去到咧，我哋去 refine 嗰個 prototype 嘅時候咧，佢可以老師更加有效能咁樣話到俾小朋友聽，我有啲乜嘢想再改善嘅。因為我哋過往咧都發覺，小朋友佢未必可以好識得同人哋係即係表達同埋回覆對方對於一啲事物改造咗之後嘅意見啊。即係譬如啊，我哋咪會去試玩嘅，即係你試玩個波波池之後，啲小朋友就話我覺得佢啲波波唔夠咯，啲紙球會散開咯咁樣。咁但係呢啲其實對應緊啲乜嘢咧？小朋友未必可以整合到嘅，佢可以好第一身咁講自己感受。咁但係如果我哋調翻轉啦，我哋係鎖定咗老師係個服務對象嘅話，老師可能俾到啲針對性嘅改善建議嘅時候咧，小朋友可以去進行調整。因為我哋頭先睇翻咧嗰啲 S 咧，我哋見到嘅就係小朋友能夠去檢視自己嗰個工作進步同埋作出調整啊嘛。但係我哋喺呢個小一嘅階段，其實我哋冇好高要求話小朋友可以就住人哋嘅作品去提出改善嘅建議，即係呢個冇好一個好高階嘅要求嘅。咁所以我哋亦都要即係都可以就住呢啲位咧，再去同老師做一啲調整啦。我哋最想小朋友發展到嘅係邊一啲技能？咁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做頭先 Martin 講嘅嘢啦，幫佢即係 filter 咗其他比較即係次要嘅技能，我哋聚焦喺一啲最想 develop 嘅嘢。咁啊，有啲嘢我哋可以鎖定咗先咯。我覺得係呢啲嘢咧，我哋就可以再同老師去睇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班房大改造呢一個佢同驚喜派對最唔同嘅地方就係佢嘉賓嚟到嘅時候咧，其實已經完成咗個操作㗎啦。咁我哋可以展示到嘅咧，其實可能就係個過程咧，要諗下點樣 capture 到呢個過程啦。咁咧過往咧，其實有老師咧將嗰個整咗一個進程咁樣嘅圖嘅，咁咧就係成個壁布板咁大嘅，然後咧佢裏邊咧就係有4個空白嘅大波波，咁咧就係每一日咧就係你需要完成嗰啲嘢咧就貼咗落去，咁咧同學仔就知道，我今日要完成嘅咧就係觀察班房，擬定改善嘅方案。
咁然後老師喺嗰日完咗之後，同小朋友做總結嘅時候咧，就剔咗佢哋做到未做到嘅嘢。咁跟住第二日有第二日嘅工作目標同埋進程，跟住又係做總結。咁呢一個第一就係、其實喺過程裏邊咧，幫小朋友一路咧就係、視覺化佢哋嘅進程啦。第二其實都係喺分 day 嘅時候可以展現翻其實小朋友經歷過啲乜嘢嘅。咁亦都要翻去啦。其實學習歷程檔咧係一個非常好嘅，即係展示到小朋友嘅歷程嚟嘅。即係我哋亦都要打破老師嗰啲話，誒甩甩漏漏，有時佢又空白咗，又唔知 show 唔 show 俾家長睇咁。咁我哋即係你嘅小朋友喺度噶嘛？咁個小朋友可能寫嘢唔叻啫，咁啊佢可以鼓勵佢畫啦。佢畫嘢都唔叻嘅，咁佢嗰日喺度噶嘛？即係等於我哋而家成日叫啲小朋友要介紹俾嘉賓聽你做過啲乜嘢。咁我就會覺得啦，你叫個小朋友背一篇嘢啊，係咁困難，咁你不如叫佢拎住個學習歷程檔，一路指俾家長睇。呢個就係我嗰日做咗呢一嚿嘢，哪怕佢係話我係嗰日做咗個裝飾喺上面畫咗個公仔都好，你有一個同個展品有好直接嘅互動喺度啦，已經。咁啊好過咧，你背嗰篇嘢啦，小朋友背完嗰篇嘢之後又唔記得自己要背啲咩啦，跟住中途咧又好似嗰篇嘢唔知係咪自己寫啦，然後唔知自己其實有冇經歷過咁啦。咁我哋都唔覺得嗰啲唔係太理想嘅狀況，我哋更加希望展示到即係嗰個小朋友自己可以表達翻佢自己最第一身嘅經歷同埋成長啊嘛。咁所以咧，我頭先聽到呢度嘅時候咧，我就即係一路喺度整合啊，我哋點樣可以再優化呢個校園繽紛樂咧？咁我覺得咧，我好即係覺得有一個好嘅地方咧，就係大家好尊重每一間學校嘅獨特性，同埋老師以至係小朋友嗰個喜好嘅。因為我頭先咧喺大家分享裏邊咧，我聽到好多，咦，某一間學校嘅背景同埋狀況係點嘅？每一間學校可以做到咩？因為佢有一個咁樣嘅狀況。咁所以咧，我覺得呢一個係就係 LBD 美麗嘅地方啊！我哋見到其實好多嘢都係一個框嚟嘅啫，其實就係希望呢一個比較開放性嘅設計咧，讓到每一間學校每一個小朋友啊，都係可以展現自己嘅特性嘅。咁所以咧，我都好感謝各位 Walker 啦。咁樣嚟緊咧，喺我哋呢一個校園繽紛樂嘅主題裏邊咧，都希望藉住各位同老師嘅同行咧，可以展現到每一間學校自己嘅一個獨特性嘅。咁啊，多謝各位。好，咁我哋今日呢個校園繽紛樂嘅主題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就好多謝各位啦。好，唔該晒，拜拜。